Hello，各位爸爸媽媽，你哋好啊！我知道咧，網絡上有海量嘅免費小朋友英文故事可以聽喎，咁係咪即係你哋唔需要同小朋友講英文故仔啦？但係我想同你哋分享一個好重要嘅觀察，呢啲故事就算佢製作得幾精美都好，佢哋都係單向嘅輸入，對一啲英文好好嘅小朋友。當然，佢哋會聽到好開心、好享受，但係對一啲啱啱接觸英文嘅小朋友，佢哋會覺得好深，佢哋聽唔明。當佢哋有疑問，佢哋冇人可以問喎，佢只可以一路聽落去喎。英文差嘅小朋友聽唔入耳，仲可能會感到好挫敗，都唔知講乜。佢哋就冇興趣聽落去㗎喇。家長，你哋一定要同小朋友共讀，一齊讀英文故仔書，唔好依賴網上嘅資源。小朋友越細，越需要你哋嘅陪伴，同小朋友共讀一本故仔書，係有溫度，係有互動嘅。你可以因應你小朋友嘅反應，隨時調節你嘅語速。你亦都可以停低問佢問題，佢唔識，你可以做下動作令佢明白。你可以用表情表達嗰啲情緒，用唔同嘅語氣去扮演嗰啲主角講嘅說話，抽象嘅字眼，你可以用中文去解釋，等佢哋明白。你唔需要擔心自己嘅英文唔夠流利噶，亦都唔需要擔心自己識唔識講故事噶。你最需要嘅係你嘅愛心同你嘅陪伴，用自己嘅方式，用好自然嘅語氣，你會發覺你越講，你就會講得越叻。不過我想提醒大家嘅，請你盡量用英文去同小朋友互動，等佢嘅腦仔習慣呢一個英文嘅語境。當佢哋有一定嘅底啦，咁你至開網上嗰啲免費嘅故事資源俾佢哋聽。呢個時候你就可以講少啲啦。今次我就分享到呢度，希望你同你嘅小朋友有一個愉快嘅親子共讀時間啦。拜拜。